點火起飛，好，嚟到我哋最新一集嘅夜教會運運，應該係102集啦。係啦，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多龍，我係沙律朵。我哋今日咧就又可以再次歡迎久違咗嘅沙律朵啊！應該好多嗰啲咩飛影啊、Eddie 啊，都好耐冇聽過你把聲。係啊，因為最近都係湊女啦嘛，個女7個月大啦，咁就因為就多龍要去錄音，咁我都冇得錄音，我都要湊女，所以我就好少嚟到嘅。咁點解今日會出現？就係因為大家都特別唔得閒啊。本身就7月1號錄音嘅，咁但係7/1就假期，咁就我同多龍唔得閒啦，咁就想改期，但係就好難約啦，咁所以就索性不如我同多龍兩個人喺屋企，趁個女瞓咗覺就深夜嚟錄音啦。實在太厚道啦！你講呢樣嘢，你覺得佢哋7月1號得閒咩？你覺得我同你講7月1號錄音啦，你估佢哋會出現到咩？算啦，我唔想追究啊。唔係啊，唔係，所以你冇，所以你唔使咁厚道咯。你唔追究都唔使咁厚道。好啊，好啊。係啊，咁啊嘅歡迎大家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 啦。最緊要咧就係支持我哋。咁啊留言好緊要嘅。如果因為呢個節目咧就反而留言好緊要啦。因為我哋好中意同大家去交流。係啊，尤其是呢個 topic。你去課金當然好啦，下邊有 PayMe QR code。但係如果你話你唔想喺度留言嘅，好似阿 Eddie 咁樣，通常都喺 IG 度講，所以我唔係成日有時間聽佢啲嘢，但係有時一試過聽咧都有啲 idea 去講下。咁例如有同埋我哋好中意，如果你哋有 case 想分享，我哋好歡迎。當然啦，係有投稿我哋。之前桃尾子咁樣，又最新之前都係桃尾子。係啊。跟住亦都好想請啲嘉賓上嚟嘅，不過暫時未有新嘅計劃。台細啊，人煙單薄啊，即係啲人上到嚟都唔肯想理我哋。希望你哋多多支持我哋，咁我哋將來就可以有更多嘅 project 去同大家去做啦。即係反而嗰個台就係可能有啲新觀眾入到嚟，呢個台即係呢一個節目咧，就反而係比較多啲即係聽開嘅人先會入啲，即係好似 inside 少少嘅，我覺得有少少。都係嘅，但係其實我哋都盡量講好多嘢，即係夜教會運運呢個系列係盡量咩都講噶啦。我覺得個夜教會運運聽得呢個節目嘅人咧，都會聽劇組驚人。但係睇劇組驚人嘅人唔會聽夜教會運運咁樣。咁啊 PDCG 就係更加多散客，即係有啲人根本上就兩個台都唔聽嘅，就純粹聽你嗰一集嘅啫。係啊。完全好似感覺上觀眾群係唔重疊嘅3個節目，就係呢個節目就比較跟我哋來嘅啲觀眾係啦，咁啊，我哋一齊又講下啲新嘅題目啦，因為你好耐冇出現啦，你有冇對於以前嘅題目有補充？以前嘅題目最新嗰個係講敬拜唱歌，好難聽啊！啲人係啦，敬拜主席唱歌好難聽，我覺得唔止主席啦，有好多伴唱歌都好難聽。係啊，你係伴唱出身啦。係咯，我都係伴唱啦，有做過主席啦。咁我自己我自問就唱歌唔難聽嘅，好聽添啊！就天籟之音啊。唔係嗱，你本身聲底，我本身聲底 OK 啦。咁但係你去到天籟之音啊，要加埋技巧噶啦，我覺得係。咁我哋都有識到啲教友，即係佢哋唱歌都好勁，好勁，係啦，即係厲害嘅。咁就係啦，大家都係有進修嘅。我覺得唱歌就係好容易俾人看輕嘅一個侍奉咯，因為唔係亦都有可能自己識唱嘛，有可能唔識欣賞有啲人嚇。係啊，即係大家好似 low figures 咁樣，你啲人你唱乜啊？話即係大家都覺得，只要唱歌我都識啦，咁樣就看輕咗呢樣嘢。咁但係其實係都，如果你要講技巧，都係非常之講究嘅。當然係冇錯。咁我覺得，我自己即係我少少分享啦。我喺呢個題目上，我自己嘅見解就係，我覺得你做得伴唱呢一個侍奉，咁你就必須要係，一定要啱音咯，一定要拍子準咯，你必須要咯，係啦，即係我唔理你把聲本身好唔好聽，但係你要音準咯，因為其實嗱，我自己覺得。好似係歐雲眼有提及過類似嘅睇法嘅，我都認同嘅一樣嘢就係敬拜隊係帶住會眾唱歌嘛。佢
佢哋唔係做 show，唔係開 concert 嘛，所以你唔應該太突出嘅，你係應該令到會眾跟到呢個 flow 咯，跟到個敬拜嘅 flow 一齊去敬拜唱歌嘛。咁所以如果你無啦啦太好聽咧，都唔得嘅。我覺得係係啊，係啊，即係你無啦啦好似開咗 spotlight 影住你，話好靚女着到好靚，好似開 concert 咁都唔得噶。咁你咪搶咗上帝個 flow 咯，即係調翻轉你唱得好難聽，你都係搶咗 flow 啊。係，即係所以係唔得咯。我覺得係我覺得個重點係你即係成個敬拜隊嗰個目的就係要帶會眾進入個敬拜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你所有嘢係搣到呢一個目的嘅話就 OK 噶啦。咁樣咯，呢個係我嘅見解，係啦。同埋敬拜最緊要都係有時其實都即係我呢啲凡人咧係冇辦法去理解得到啲人唱唱下歌會有聖靈進入啊，跟住揈手揈腳啊。我咁多年嚟呢10幾年嚟嘅敬拜經驗咧唔多啦，但係又唔係話少啊，唔係話一兩次，我從來都未試過。我試過一次咯，都之前有分享過，係咯，係咯，好輕微嘅，咁樣咯。即係我有時，係咯，即係我呢啲係啲凡人，凡夫俗子嘅感受唔到外星人嘅感動。唔同嘅一個領受，我覺得每個人冇嗰支嘢，我要攞住嗰條腸。唔係，我覺得每個人經歷上帝嘅方式唔同嘅，即係理性嘅人有理性嘅方式去感受上帝，通靈嘅人有通靈嘅方式噶嘛，我覺得。理性嘅人即係好似呢個Disclosure Day 咁樣，理性嘅就用數學解讀。好似講雷金剛星都係。冇噶嘛，冇嗰啲經歷，冇啊，全冇，係咯，其實冇啊，冇人有啊，我哋呢班人係啊，有冇人有咧？諗下先，冇啊，即係冇嗰啲敬拜有嘢入嚟嗰啲經歷。我有少少咯，試過好輕微，極輕微。不過詳情大家睇翻之前有一條聽翻。極輕微，我覺得都當冇啊，當冇好。我唔係好 concrete 好具體咁樣去經歷過咯。係咁啊，講今日嘅題目係講咩嘢？Obsession 啊，係咪？係咪？係啊。Obsession 啊，因為我近排香港政府唔係啊，香港政府先犀利。講完 obsession，跟住就講香港政府都犀利啊嘛，大起熱潮啊！直頭我真係好中意政府啊，所以又中意啦，又好中意啊，不嬲中意。即係我覺得佢今次嘅成功係佢自己又唔要，佢自己又 delete 咗條片。嚇，傻仔上載咗一個刪減版啊，係咪啊？係咯，係啊，即係佢係咯，應該大家都知單嘢啦，就係政府推啲禁毒影片，唔係即係。推廣叫人唔好吸毒咁樣，咁但係佢就用 AI 整咗4條女，咁就係分別就係咩草可樂、小油同埋冰兒係啦，冰兒咁就代表4種。個人真係最中意草啊！老實講，係代表4種政府眼中嘅毒品啦。係啊，咁。然之後咧，但咁佢就一開頭就4條女出嚟，哇！唱歌跳舞又介紹呢4種毒品嘅，係啦，介紹呢4種毒品嘅好處，好似真係好正咁啊！咩又令你咩超多好放鬆咁樣嗰啲，哇！勁撚正。其實佢又講得冇錯。咩醒神咁樣？其實佢講所有嘢都冇錯㗎，佢講所有嘢嘅毒品嘅嗰個好處咧，都係真係存在好處。係啊。跟住然之後，最後就話其實係糖衣陷阱嘅，全部都係白嚟嘅。我覺得呢樣嘢係真，咁但係反而呢樣嘢唔係好啊。係，反而呢樣嘢女仔歧視嗰啲比較踎兜嗰啲人啊。係咯，即係佢哋就毒品啊，係嘛？但係啲人就覺得，即係我哋大家都覺得前半 part 係勁撚正咯。勁撚正捉到，根本上佢捉到晒所有毒品嘅好處。其實嗰個小編犀利咯，即係嗰個嗱，因為呢個咧唔係公帑嚟，我想講，佢不嬲外判嘅呢啲，唔係啊，冇外判㗎呢啲，佢做唔做都出呢份糧㗎呢度有。哦，係啊，所以今次係做得好㗎，我想講，冇嘥到錢㗎，係啊，
即係佢今次係真係佢個 IT 部，佢做唔做佢都要出呢份糧噶啦。佢又做咁啊，咁我做到呢題嘢出嚟。老實講，佢係捉到晒所有嘢咯，佢捉到晒毒品嘅特性啦，懷疑你食過啦。跟住之後佢又靚啦，整啲女出嚟又靚啦。佢就係整嗰種靚嗰種女，我唔知用咩 AI 啦，佢係用咩 DeepSeek 咩嗰個咩定係用嗰個咩Grok 啊，定係用咩啦？總之唔理啦，總之真係好靚啦。跟住又捉到女團嗰種特性，每個人有特色嘅，每個人唔同顏色咁樣，每個人唔同顏色嘅，每個人有，仲要每個人個顏色係配合翻嗰個毒品嘅顏色嘅，係啦，真係犀利，真係犀飛利，估唔到咁了解我哋年輕人嘅喜歡嘅女團特色。係啊，跟住然之後佢係唔知上載咗半日啊，一日都冇，唔夠就太假咗啦嘛，咁樣因為太撚正啦嘛，大家都覺得哇正咁樣。跟住咧，我睇 Flash 咧，而家係成個 Flash 都係勁多人攞嚟又改又幫佢哋出歌啦，又幫佢哋拍寫真啦，用 AI 整咁樣啦。跟住咧，有個人話咧，其實政府好撚勁嗰啲宣傳禁毒嗰啲嘢咧。佢上次成成嗰個又係中咗個流量密碼噶嘛，又係話咩企眼齊剔嘢嗰啲咧，企眼一齊剔嘢噶啦。咪就係話你要喺地鐵度逆向宣傳。係啊，有個人喺 Threads 嗰度話，其實政府真係仲諗晒啲流量密碼，即係所有 marketing 嘅人都要去學習，真係好撚正。勁啊！係啊，真係勁喎！呢批禁毒啊，懲教呢班人真係係啊，呢班人真係勁。即係對上一次就已經係大西鬼啊，好似係大西鬼冇咁勁啦，而家真係好勁。大西鬼係用時間浸出嚟。大西鬼係我哋不嬲中意。同埋大西鬼，同埋我覺得可以政府可以參考大西鬼嘅狀態咯。其實大西鬼已經唔係叫大西鬼，佢知唔知啊？佢鹿仔啊，係叫鹿仔，鹿在區區嘅推廣。佢而家唔係嘥嘢啦，佢而家變咗做環保小先鋒，環保左膠啦，而家係一個 OK，即係所以佢改邪歸正啦，喺政府眼中。啲宣傳好撚正嘅，好撚正啊！咁提子啊，係啊，你成個中環金鐘啦，都係嗰啲提子。嗰啲之前成個金鐘都係提子啊！你知唔知？你行過金鐘，屌你老母黐撚線。最舊嗰個清潔龍阿德都好正啦。清潔龍阿德係舊噶啦，係啊舊噶啦，因為以前係清潔龍，垃圾蟲啊嘛，垃圾龍唔知垃圾蟲啊，跟住而家變成清潔龍咁然之後又所以有個對比啊嘛嗱，咁但係大西鬼嗰個樣咧係唔知咩嚟噶嘛，係一嚿嘢咁啊，衰咁啊，係啊，唔知咩鬼嘢嚟，一嚿屎，跟住之後但係佢後尾黃橙係啊，啡啡咁樣泥膠咁樣嘅嘢，跟住之後後尾佢就變咗做鹿仔，係鹿仔啦，而家話，笑死！所以而家鹿仔呢個名好鳩喎，好普通喎。咪改名嘛？你而家咧，你落去鹿在區去回收嘢咧，你會見到鹿仔成日扭住咁笑。你希慎出面嗰間蘋果咧，對出嗰盞燈柱上面有隻鹿仔。唔係嗰度鹿在區嗰度咯，就係。係啊。即係啲人如果你回收咧，佢就喺嗰度擺站啊嘛，星期唔知6日定唔知星期5唔知幾點啊？每個地區好似都唔同日數啊，咁樣。即係我哋呢區喺村口嗰個近住醫院。即係叫做醫院個位都有個鹿仔標誌喺度，咁所以總之就係見到佢就可以拎嘢去回收啦。係啦，咁樣啦，犀利，我覺得真係。我哋不嬲有跟開政府啲宣傳嗰啲大使嘅，係啊，宣傳吉祥物。之前佢有整隻蕉冇咁受歡迎啊，佢中招啊嘛。哦，係啊，有隻蕉嗰呢個冇核撚突嘅嗰隻嘢係好撚蠱惑嘅嗰隻又係。擊唔中我哋嘅，唔係我自己幾中意嗰隻嘢，係咩？同埋之前佢禁毒嗰陣喺郭富城之前咧係有炸人噶嘛。如果你有睇過啲巴士咧，咪有啲貓啊吸到你眼紅筋啊，老鼠吸毒老鼠噶嘛。我唔知你有冇見到啊？我唔知小人可唔可以剪呢個樣出嚟啊？佢吸毒老鼠啊咁嗰啲嘢咧，佢有啲穩定啲圖聲上嘅。你試係想揾禁毒嘅可能而家 Google 已經俾人壟斷咗啦，俾嗰班女團，但係你可以試下揾禁毒嘅咩嗰個叫米仔啊，即係米製啊，有叫米，好似聽過米製啊，係啊，米製叫你唔好做嗰隻貓叫米仔，跟住就有隻老鼠，跟
跟住隻老鼠吸到紅晒嘅，隻眼即係嗰隻食大麻食到係佢類似係嗰扎嘢咧，係專係宣傳唔好嘅人唔好食大麻嘅咁樣。係嘛？講到呢隻嘢咯，係啦，唔係禁毒嗰兩隻嘢唔夠勁啊！嗰兩隻咩？有啲好似嗰啲頭啊，嗰啲嘢唔夠犀利。有㗎，碌下啲冇咁受歡迎啊嘛，嗰啲你會喺下邊先會有嘅咁樣。咁啊係有啲，所以嗰隻嘢咧，直情咧係有人咧攞咗佢咧嚟擺落佢啲咧，因為你捲大麻咧需要個盤噶嘛，跟住咧啲人擺咗喺嗰個盤嗰度咧，攞嚟做標誌，幾開心啊！啲人因為食到即係食到眼都紅晒就係正啊嘛。米仔啊，你成日直情揾米仔就有班嗰班契弟出現，有禁點啊？唔係米飯個米啊？米仔啊，其實係好似係咪啫？係啊！你吸到老鼠啊？記得啊？綠晒個樣，係嘛？嗰啲叫咩？鬆晒呢個喵仔，其實係喵仔，叫米仔叫毒品米仔，喵仔咪仔啊，咪即係米仔咯。咁即係睇啲老鼠，呢就係呢隻老鼠啊，吸到老鼠，哇，幾開心啫！吸啲大麻老鼠，幾開心啊！咁樣你諗下，其實我覺得即係不過呢隻嘢就唔受，即係冇咁。好似亂鳩咁滑咁，但係又幾得意嘅。咪直情係正添啦！呢隻嘢我係好喜歡嘅咁樣米仔，跟住，所以其實算成功㗎。老實講，犀利嘅。叫佢幾穩啦，幾穩咗咯。係啊，跟住好啦，咁啊，但係其實就唔係想講政府呢啲嘢嘅。咁啊，我頭先你都講啦，有呢個咩㗎嘛？有乜上一套戲係啊？嗰啲叫損友，呢啲叫鬼鼠鼠啊！嗰啲鼠鼠叫鬼鼠鼠，好正，鬼鼠鼠。喜歡骷髏骨頭咁樣。喜歡。跟住之後咧，就唔食得。係啊，唔食得啊！唔食得，踩住啲大麻，屌你！唔食得，你 show 個大麻出嚟，咁啲人咪知道呢個咩嚟咯？其實唔食得啊！呢隻又撚正，唔食得係正。細一老 best 佢係。係啊，好撚戇鳩喎啲名。正啊！我好中意呢啲啊！即係就係食字嘅啫嘛，冇嘅嘢做啦，政府。喂，有好多片嘅喎。先睇啦，醫者日記啊！屌你！老鼠大人食大麻嗰啲啊！係咯。跟住咧，咁我上一套戲叫《Exception》啦，咁啊又係講緊，即係類似睇咗啦。咁啊就，如果你想聽翻，大家就可以聽翻星期4嗰集嘅劇出驚人，講下呢一集咁啊。咁但係咧。最主要都係講緊上癮，其實都有好多種啊。除咗毒品之外咧，其實愛情都會上癮。你想講呢方面？唔係，冇所謂，你想講咩上癮？我哋之前都講過啲上癮嘅嘢，咁阿偉大人分享佢嘅 FIFA 咩春嗰啲。係啊，佢哋而家都未戒㗎。係啊，其實我覺得偉大人入花坑，偉大人唔單止入花坑啦，即係佢偉大人唔係想，偉大人係有種內心嘅不自覺嘅空虛，佢需要揾啲嘢去填補呢種空虛嘅。係啊，做咩啊？冇，好似唔小心揩到個減掣，諗住撳翻個加掣，是但啦。即係佢有不自覺嘅空虛，咁佢想用去使錢啊，用一種咁嘅狀態去填補。佢有咩空虛啊？我唔講，你叫佢自己講。對啲低 B 嘅人，你唔喺度講呢啲嘢，跟住就即係因為你咁樣使錢法咧，係一種成人嘅狀態啦。咁你即係其實吸毒都係啫嘛。啲人揾到錢又好，家庭背景複雜又好，佢因為某啲緣故先至不自覺地去對一樣嘢成癮咁樣啊嘛。咁我諗最容易喺香港成癮就兩樣嘢啦，煙同埋酒啊，煙同酒啦咁樣。其中我哋都即係哇！上次啊，我哋即係當我屋企有事啦，咁就見翻好多親戚，跟住有兩個大陸嘅親戚咧，一日食幾包煙啊？3包啊嘛，
3包，1晚3包，1晚3包，然癲咗。但係佢有一個係食齋喎，同埋佢哋好斯文，好有禮貌。係啊，食齋煙都係齋。係啊，但即係你唔好即係點講咧？唔好個 stereotype 就係覺得哇食齋一定好。因為佢哋喺天津嗰邊過嚟嘅，咁所以就你會知道佢哋嗰個文化就係不斷食咯。所以我喺大陸咧，即係過咗呢個黃江海岸嘅時候，即係口岸嘅時候咧，你上到深圳啊，過咗福田啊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咧，上邊其實基本上咧就食煙啊，食嗰啲咩 CBD 啊啲咧係仲係合法啊，同埋佢嗰啲電子煙啊興過我哋好多咯。咁樣我香港就乜柒都禁啦。我唔知做乜鳩。係啊，就渣嘅老實講。咁啊，去到講緊點解？即係講緊就係兩樣嘢好容易成癮，就食煙。頭先你講緊食煙，咁我自己都有食啦。咁啊，係啦。咁啊，其實都算成癮嘅，算成癮嘅。但係你有時係可以成日都唔食嘅。我有時可以成日都唔食嘅，但係多數即係個心癮咯。其實你係同埋冇嘢做，跟住你有時撳下手機，咁就咪食下煙咯，咁樣咯，咁有時你見我哋而家開熒幕，今日呢兩集就今個禮拜兩集都冇咩啊，我都會喺個鏡頭前面食煙。咁啊，我覺得咁你話咁大家都會覺得食煙係同嗰個基督徒嘅身份係唔匹配嘅嘛。但係你老實講咧，諗深一層咧，係完全冇關係嘅。有咩關係咧？有咩經文係我哋講唔可以食煙啊？或者冇啊？其實我覺得冇，而家係覺得冇。以前就係話咩身體係聖殿，要好好去對待咁樣，分別為聖，要健康咁樣。係啦，對得住上帝咁樣嗰啲。係啦，咁好多嘢都唔健康啦。情緒勒索嚟嘅。簡單啲講，情緒勒索。屌你有咩食嗰啲小麥啊？咪咯，植物油啊，粟米同粟米糖漿嘅，即係點解淨係食煙唔得咧？點解淨係飲酒唔得咧？係咯，飲酒都得㗎，你有聖餐都係酒飲酒嘅。聖餐即係叫聖餐係咁飲酒啫，但係其實嗰樣嘢唔係酒嚟㗎嘛。係。咁所以其實好有矛盾啦。一講到酒，係再矛盾啲。係。因為講聖餐有酒啦。但係其實我哋一直都唔俾人喺聖餐裏面真係飲酒噶嘛，但係耶穌叫你飲嗰樣嘢係按字面解啦，就真係酒嚟噶嘛。係啊，個聖餐係真係酒嚟噶嘛。咁當然嗱，聖餐呢樣嘢都係其實你問我，你好問我話咧，我睇經文係唔係叫大家一定要個個月食嘅。我其實當初我第一次領聖餐或者見到人施聖餐嘅時候咧，我唔係好明點解要做呢樣嘢嘅。喺我嘅即係純經文聖經理解咧，我係唔明白為何要這樣做嘅。都係一個儀式咯，係儀式。咁但係每個月都返教會一次。咁你崇拜都有儀式啦。咁你崇拜咪得咯？崇拜就聖經去敬拜啊，崇拜啊，有去聖經去指引你去做啊，叫你去做啊嘛。咁但係最矛盾就係耶穌係叫你飲酒嘅，咁但係你而家就攞咗嗰樣嘢套出嚟咧，就做咗一個聖餐儀式。咁就食餅喝呢個杯，咁就係啦，咁樣就喝我血同埋食我肉咁樣，類似係咁啦，紀念佢啦。咁但係最終我哋都將嗰樣嘢，即係我哋好認真嘅喎。啊，無酵餅一定要即係買嗰種無酵餅。咁我哋酒我哋就攞葡萄汁嚟頂啦，咁樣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好撚矛盾同埋好撚左膠呢件事，即係你都係嘅。但係我諗，如果佢俾真嘅酒就挑咁，咪即係成年人先食飲得咯。同埋可能有小朋友就唔撚掂咯。酒精敏感嗰啲都嗱，我覺得呢個世界係冇所謂酒精敏感啊。如果咁提子敏感都得㗎。點解我唔可以？係啊，係咩都有人敏感㗎啦。你敏感咪撚食咯，咪撚飲咯。你知道你敏感，同埋嗰杯嘢少少個 shot， 咁你一啖都冇。係啊，咁你第一次試完之後，喂，真係，喂，我
我諗你領聖餐之前啊，你都試過飲酒噶啦。咁你飲嗰杯仔嘢，咁你有咩？不過老實講又唔係話叫大家推行呢樣嘢，但係喂，講到最尾，教會都係叫你唔好酗酒啊，唔好食煙啊咁樣噶嘛，一定係。唔係咁，我覺得所有嘢都係過量就係成癮噶啦，即係唔係淨係限於煙酒嘅。係。咁食橙你食一日食10個，一定要食10個，唔食會死嘅。你覺得咁都算係成癮啦。飲水都成癮，我哋有個朋友。飲水都可以成癮啦。我有個朋友。可能佢係去廁所成癮咧，好似我哋啲貓咁，燒太郎咁。係。唔係，我覺得佢因為飲水飲得太多成癮，所以佢唔飲唔得㗎，佢一定要濕口㗎嘛。咁佢飲完水，佢其中一樣，我哋呢個朋友都係酒都係成癮嘅。佢每日都要，佢都某程度上都無酒不歡嘅每一天。佢都起碼飲一罐嗰啲果酒，日本果酒啊。之前飲啤酒，跟住你估我哋講緊邊個啦？各位聽眾係啊。跟住就飲日本果酒。係啊，跟住之後入邊都係奇怪嘢嚟嘅，有嗰啲人造果汁嗰啲咁樣嘅，其實都係一樣寫法。呢啲好味咪得咯。佢覺得好味，我覺得麻麻地嘅啫。不過佢成日覺得好味。我覺得。跟住之後又會其實我哋嘅團隊入邊個個都對某啲嘢成癮嘅。你覺得我有冇嘢成癮啊？你咁樣講落去又好似唔係好諗到啊。我都覺得我好似幾可能你對我成癮咯，就係你嗰次我嗰個 obsession 嗰套戲咁樣。我同佢望住你啦，你瞓覺先，我喺個角落頭望住你。咁恐怖啊！大佬，其實我每晚都有望住。冇問題喎，OK 喎，你唔好搞醒我得。唔係，其實我係你成日搞醒我。唔係，我係有一期有咖啡成癮嘅。哦，咖啡你有成癮喎？咖啡我有。咁咖啡成癮。我而家其實我都有少少 pick up 翻呢個人。但係咖啡係講緊，我覺得係好似呢個夏蘭特咁講係 super food 嚟㗎。即係你如果飲啱咖啡，飲啱咖啡，你當然唔係揾劣質咖啡，炒得啱，泡得啱，佢係 super food 嚟嘅。但係我唔係，我唔誇張嘅，我可能一日都係一杯起2杯止嘅啫。係。係，但係我係真係有時會嗰一日飲唔到，我會唔開心咯，即係我會點都想飲一杯。咁你係又係算係成癮症，少少成癮，即係但係唔嚴重嘅。因為本身呢樣嘢就唔會令到你好嚴重啊嘛，你唔係講緊可卡因啊，唔係講緊冰毒啊嘛，即係因為嗰啲譬如你講緊而家美國最禁得犀利嘅嗰隻止痛藥嗰啲叫咩啊？唔俾人入境嗰隻直情係咁樣，嗰隻嘢就真係毒品嗰隻嘢，跟住突然間唔記得嗰隻嘢叫咩名？唔記得咗，之前成日講。係啦，跟住佢嗰啲嘢就直情係你真係佢騎住咗你嗰啲腦裏邊嘅有啲嘅主要嘅體啦，咁你唔食咧，佢解唔甩嘅呢隻嘢係，呢一個係最撚勁嘅魔王級嘅毒品嚟噶嘛，係啊，即係美國你造成街頭好多你所謂你見到，如果你話。你睇電影可能未必睇到呢啲幕數嘅，就係你見到有時，即係有時啲美國啊、紐約啊、洛杉磯有啲街，成條街都係嗰啲行屍走肉啊，成條街封咗，基本上冇人會正常嘅人咧，喺嗰度長大嘅人啊、返工嘅人係唔會走去嗰條街，係嗰啲人先會走去嗰條街。跟住嗰條街係成條街好似你當係彌敦道咁，即係你當係好似以前女人街咁樣咧，成條街都係俾佢哋霸佔晒啊，同埋成班有紮營啊，跟住。就係咁咯，即係但係其實全部都係好多時都唔係大麻，唔係煙，即係可能佢哋都會食煙。止痛藥係就係佢哋食止痛藥咯，佢哋就係要。不過我覺得止痛藥都會成癮㗎，因為咧止痛藥本身就係好多品種都會成癮。因為我以前我好細個即係我啱啱識你嗰時咧，我成日頭痛㗎嘛。我嗰時係成日食止痛藥㗎。係啊，我以前都。我係用咗一段時間戒嘅，真係。咁我以前我仲犀利啦。係喎，你頸痛嗰時，你食嗰啲好勁嘅。我唔係頸痛咁簡單，我脊椎痛咯。係。咁我係神經痛啊！你嗰啲我係食好撚勁嘅止痛藥，即係嗰啲我懷疑係已經係毒藥級別㗎啦。係，你係一食即刻冇痛。我係食即刻冇痛啦，同埋我係嗰幾排都唔會有痛感咯。即係已經係後期係啊，但係後期食完咧。買唔翻就算啦，即係買唔翻就戒咗咯，因為係真係咁勁先得咯。係啊，
跟住同埋我係後期我 join 一啲戲劇運動咯，即係可以戲劇活動啊一啲嘢啦，即係做運動係令到嗰個身體嘅筋骨咧好咗，又即係周不時又會拉筋啊，周不時又做熱身啊，周不時又會即係好劇烈啊啲運動，跟住你就成個身體你就完全發覺哦，原來真係你要喐動你個人先至會冇咁痛啊咁樣，跟住之後就冇事咗，咪曬太陽曬多咗。之後，因為我出街做嘢咧，我唔係跟車嘅時候咧，我真係要基本上我1至5啊，我都係如果有太陽嘅話咧，我係硬食嘅，即係我係硬食啊！我諗我細個咧，我係超級唔慣俾太陽曬咯。我啱啱識你嗰時，你好白過我。係啊，我係81次曬到嘔嘅。嚇？係啊，我會㗎。即係我係會曬到嘔。其實嗰啲叫中暑啊嘛。唔係啊，但係其實我嘔完之後冇嘢㗎啦。但係我係你要俾。中暑咯。但係我其實曬個都冇事㗎，得我一個會咁嘅啫。咁唔係個體質唔同㗎嘛。係啊，但係我而家梗係唔會啦。我而家可能我喺個烈日當空下行，我一啖水都唔飲，你哋都攰到仆街，我就 OK 嘅咁樣。即係我而家個體質轉咗，但其實就係個道理就係你曬多啲太陽係唔同啲嘅。咁我自細都唔中意光，即係我而家譬如夜晚而家錄音咯，我不啲幾喜歡，即係我中意夜晚，我中意越 deep 嘅夜晚我就越自在越精神。但就快 morning 嚟㗎，就快。佢到 morning 我就眼瞓㗎啦。我而家都眼瞓啦。係嘛？咁所以我就個女醒啦，一陣你嚟啦，我瞓覺。我沖涼啦，跟住之後咧我亦都係咯，咁樣即係係會係我講咩啊？冇得講曬太陽嘅，講健康嘅。係啊，止痛藥就冇就戒咗止痛藥咯。係啊。但係講緊嗰隻止痛藥就真係勁嘅，就唔係嗰啲嘢嘛。所以你飲咖啡其實基本上所謂揀咖啡成癮都好。喂，咖啡如果你揀得好嘅話，成癮咪成癮咯 ，OK 嘅喎，即係。咁啊，唔可以太過分嘅，飲得多都真係會手震啊、心跳加速嘅嗰啲嘢，即係都影響到你個身體嘅，我覺得係。係 superfood 啊，其實即係不過你要識得飲同埋識得揀豆嘅啲人話，係啊，不過我冇咁有研究喎。係啊，咁樣可以就飲。係啊，可以研究下啦。咁啊跟住之後就講緊係啊所以佢其實勁多，譬如我覺得，譬如之前偉大人講啦，就係其實嗰個心理成癮咧係仲犀利嘅，即係佢課金嗰個心理成癮啊，嗰個佢課金真係課得好犀利。佢課金或者佢對於某樣嘢沉迷咧，佢就買得好緊要。佢對於購物嗰種心理成癮咧，其實佢係特別厲害嘅。有新嘢一定要買啊，有新嘢一定要抽啊，佢係總之想要嘅嘢，佢一定要擁有。佢呢排係陀螺咯。嚇，真㗎？係，佢呢排係陀螺，呢排咁陀螺唔係第一波啦。我哋之前都分享過啦，之前陀螺傳教嗰集都講過，其實我哋以前都沉咗一排。係啊，咁樣。但係嗰時係正常㗎嘛，即係未你出街買到㗎嘛陀螺。係，而家更加厲害啦咁樣。跟住聽講7月會翻大貨，好似講嗰啲毒品咁，7月會翻大貨。黐線！咁你係咪會買？我唔會啊，唔係，我都係嗰句啦，冇時間玩啊嘛。我而家玩卡都冇時間玩，係咪先？即係我都要靠我哋嘅老友同我每個禮拜去支援我嘅玩樂，跟住我先有時間同佢玩。其實我對，反而你同我講你問我對於購買我唔成癮，但我對於對戰我成癮，即係我對戰咧，我係覺得我真係我可以打好耐嘅，即係我可以。你係可以，我可以不斷咁打，因為你個專注力係長過一般人好多嘅。係啊，我可以打到人哋攰啦，投晒汗，人哋係用體力投汗，即係當然輸贏可能大家都有輸贏，但係打到佢哋都唔打啦，唔打。體力透支。係體力透支咁樣嘅時候咧，心力都透支。係啊，即係我反而我係會好專注喺呢件事上邊咯。咁其實打開 deck 嗰啲人咧都有呢種症狀嘅，但係即係我唔係太認識好多人有
有呢種狀態，太不斷咁打呢種狀態咯，咁樣。咁你有冇試過對一個人有 obsession 有成癮？咁我諗下先。我哋以前咧，我讀女校噶嘛，係嗰時好興有 idol 噶嘛，即係 idol 嘅意思就係你會突然間好中意一個高年級嘅，我讀女校，咁你會突然間好中意一個師姐咯，即係每個人都有個 idol 嘅，係一個師姐嚟嘅。唔拍拖唔算係咪啊？即係唔係拍拖嚟嘅？即係例如拍拖成癮咧，都成癮。我對我女成癮啦，而家你冇啊？我覺得冇咩咁好咯。即係嗰時係真係好似追星咁，但係嗰個人係存在喺呢個學校咯。係啦，係哈利波特啊，係一個文化嚟。波特先生係即係好似我嗰時一入呢間學校咧，就即係大家都有一個 idol 啦。跟住我就心諗吓，我係咪都要有個 idol？ 跟住我就都幫自己揾咗個 idol 咯。咁樣，即係都係啲師姐嚟嘅。我懷疑我啲師弟有。因為我係男校全男校，你係全女校啦。中學嗰時係啊，中學嗰時我懷疑我以前係有成為別人嘅 idol 嘅。但係我真係問翻師弟先知。即係佢哋會好中意撩我咯。係啊，但係我發覺我哋嗰班人都特別容易俾人撩嘅，俾啲師弟撩。因為你哋好出位。出位得嚟又唔會太過攻擊性太強，因為我哋係男仔學校啊嘛，即係有啲人係，即係有啲人就好出位，但係特別容易俾人恰；有啲人會出位，特別容易恰人。我哋就好出位，就喺中間個位，永遠唔會俾人恰。去到高方嘅時候啊，就永遠我哋想恰邊個就恰邊個咁樣，亦都可以控制住我哋唔會過火嘅所有嘢，係啊，嗰個位咯。即係唔好噶，即係呢件事唔好，即係唔恰人係最好嘅，唔欺凌係最好嘅。但係以前嗰個學校文化就係欺凌，就係等同於你個，即係你欺凌就等同於你自己荷包有冇錢，有欺凌有參與欺凌，你就荷包有幾蚊，冇參與，即係勁嗰班人咧就暴富，即係好欺凌得勁嗰啲，即係共同貨幣嚟嘅。即係你唔欺凌，基本上即係衰啲講句，你俾人欺凌嗰班人咧，你連落去買真係咁樣嘅，買個小食部買個撈麵都俾人哋成部拍落地下咁樣，好慘啊！其實即係我覺得嗰陣欺凌成人啦，個個都欺凌成人，因為都係一個文化咯。其實你見到班大人係咁，即係嗰班高方嘅係咁，你自然而然就咩？即係其實有啲人，其實你點解你唔會當我哋講學校，你唔會當中六中七嗰班人係 idol 啫？原因就係因為中六中七嗰班人歸喺嗰個課室嗰度唔會出嚟噶啦。佢自己都驚咗下邊嗰班人。係啊，因為最惡嗰班人應該係中三起中五至到中五嗰人係即係叫預科制嘅，即係仲有即係會考預科，跟住而家係 DSE 啦，DSE 就係一次過嚟噶啦嘛，去到中六。咁但係我哋嗰陣嗰個狀態就係成班喺間學校嗰度，其實你問我哋係咪蝦蝦霸霸咧？可能喺某啲人眼中係嘅。但係我哋自己覺得，如果我哋要用盡蝦蝦霸霸，我哋真係可以好蝦蝦霸霸，但我哋已經唔使盡個蝦蝦霸霸噶啦，咁樣。同埋我哋都係覺得自己圍內開心最緊要咯，唔好理你哋咯，最好咁樣。但係我覺得啲師弟啊，尤其是可能有啲人翻教會啊，識咗我哋原來都有啲人翻教會嘅時候咧，佢哋又會覺得我哋好得意喎，即係我哋好有趣啊，同埋我哋會同我哋開下玩笑啊。都可能會有嘅，但係你問，可能你哋女校嗰啲咧，就真係再好似明星化啲咯。我哋唔算明星，我哋都唔算係。以前係真係嗰啲波 team 嗰啲女仔咧，好多 fans 嘅，真係。我哋都有波 team 㗎，有手球，有排球咁樣。係啊，我哋嗰間學校係Band 3學校，但係手球係最勁㗎嘛，即係攞個冠軍㗎嘛。Okay. 咁就明，因為隻手勁啊嘛。咁跟住同埋我哋個教練，即係我哋嘅體育老師係，但係就係訓練手球最勁啊嘛。跟住當年嗰間學校，如果大家聽到，咦，我知係邊間喎咁樣，咁你就知道爛仔學校嘅手球好勁，打贏晒啲名校，你就知道係邊間學校啦。跟住之後咧，
男子手球咁，所以大概佢哋嗰班人咧，我哋唔會好崇拜佢，即係我哋喺我哋眼中，即係我哋呢班人係唔會突然間好崇拜上面嗰班人。我哋宜得佢哋快啲收皮，點解？即係我哋即係我哋當我哋中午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我哋中午嘅時候咧，嗰個位置就係幾造福人群嘅，因為我哋都冇乜令到學校有啲咩大嘅難題咯，反而我覺得係嗰個，我反而就覺得如果你問我咧，我就覺得我自己冇乜點對於某啲人覺得佢係一個成癮嘅狀態。我覺得咧，因為我成日覺得人係不可靠噶。我就係想講咧，如果因為我都試過對一個人成癮嘅，我自己突然間諗翻起，我覺得咧係因為我以前真係個自我好低落咯，即係好冇自信啊。將自己個位置擺到好低，你先會對其他人有咁高嘅一個上癮，咁中意我都唔知啊！即係唔同中意係唔同，係癮嚟嘅，真係即係有啲似追星咯，真係而家即係可能啲人好中意 Mirror 啊，或者有啲人中意啲 Core 啊，好似我好中意係咯嗰啲草啊，唔係草呢個唔係啦，草啲玩啦。但係有啲人係真係追星追得好認真噶嘛。係，我諗某程度上唔知係咪真係同個自我價值有關咯。係，如果你假設你對自己一個好自信嘅人，你唔會無啦啦咁中意另一個人嘅。其實即係唔會中意另一個人健康嘅中意咯。你唔會對另一個成癮咯。但我係諗緊，係咪個個自卑嘅人都會對某啲嘢成癮咯？即係某啲，我諗每個男人對色情成癮咯。即係我每個男人，大部分男人啦嚇，90%男人都會對色情，無論你係同性戀又好，異性戀又好，你都會對於你中意嗰樣品種嘅嘢會成癮咯。明唔明啊？我諗我個狀態，我就未必會對。即係男仔追星，就係中意一個異性就應該通常都關於性啦，未必同自己個自我價值有關。好少可男仔追男團，你諗下，撚齊鳩先。少啊，係啊，即係你周國賢都有男 fans 嘅。唔係周國賢有男 fans 係因為佢係一個個人歌手啊嘛。係。唔係周國賢唔係男團，佢係 band 啊嘛。佢係 band 啊嘛。係。佢中意音樂啊嘛。Mirror 就應該冇男 fans 㗎係嘛？都有喎，好似都有喎，真係。但係嗰啲 fans 可能就係 OK 啊，我中意佢啦，但我未 OK 啊，幾好聽啲歌咁樣。係啊，做戲幾好睇啦，咁嗰啲咯，就唔係話你成團男團我就中意你嗰啲，我咁嗰種，應該唔係。即係對人成癮，你又再諗深一層，可能我諗我見過最容易大家對信仰成癮。所以信仰成癮可能我諗對於啲牧者成癮咯，都有喎，有啲錯誤嘅期望。係有啲錯誤嘅期望啊，覺得佢會俾即係見過，因為我哋有啲牧者，我哋大堂會啊嘛，即係我哋有總會啊嘛，跟住佢哋會覺得嗰個牧者會因為去到每7年啊，每10年咧，可能就要會更換堂主任啊，我哋咁轉牧師啦，轉牧師啦咁樣。跟住之後咧，咁換咗個牧師翻嚟嘅時候咧，嗰啲人會跟住牧師走，屌佢老味。佢唔係信耶穌，信呢個牧師嘅啫。即係佢反而我覺得佢哋係對人成癮咯。呢個係呢個會。係啊，所以我覺得咁樣咁佢哋做啲乜？即係你反而你咁講咧，我再縮細個範圍咧，以前我仲係團契，仲係做仔嘅時候咧，我係會見到好多人都會對某種人係成癮嘅。即係做偶像，即係覺得有啊，係啊，之前都有啊，我哋即係團契嗰時，勁多啊！嗱，你有講你嘅組長啦，算唔算係啊？我組長以前嘅男組長做消防員嗰個，唔係呢種啦，已經嗰時唔算，我覺得嗰啲唔算。但係我哋後一輩咧，有啲好中意敬拜隊，有啲個樂手噶嘛，係啊。
喂，直情係啊，即係覺得佢做啲乜都完美噶嘛，覺得佢好勁啊，追捧佢啊，追捧佢啊，係啊，有種咁嘅狀態。譬如我哋嘅團長咁多我諗以前係我諗係上呢兩代啊。以前係我覺得我啱啱翻嚟嗰代男嗰個團長咧，冇咁多人大家覺得佢係嚴格嘅人咯，但係未至於覺得佢係一個偶像咯。佢有啲距離啊，但係特登去到女團長，去到而家呢個團長，你就會覺得其實我覺得某啲嘢都係吹捧出嚟。嗱，老實講，即係大家聽完啦，唔係喎，覺得佢好勁啊！咁你呢個諗法就係已經係一種上癮，同埋一種追成我覺得不論嗰個思考嗰個靈活度啦，做出嚟嘅功績啊，對信仰同神學嘅理解啦，其實都即係我個人而言咧，認為咧都即係雖然我同而家個團長都叫有兩句，但係我覺得都仲係差距於一個領袖嚟講咧，係有啲距離嘅。即係你問我，但係喺客觀層面啫，俾我咁睇，同埋我要看待一個後輩成為我嘅領袖咧，我個人而言咧，除非你真係好有料，如果唔係咧，我係難啲咁樣去睇咯，即係。但係教會，我再講翻啦，就係教會我翻嚟嘅時候，就覺得頭先你咁講啦，就好多人有呢種風氣嘅，就覺得你唔識呢個人啊，好勁啊，佢好，即係有時大敬拜，嗰個人大敬拜，或者嗰個人係做係咯 on duty 嘅時候咧，嗰啲人就話：哎呀，今日係佢啊，真係好啦咁樣，即係有種咁嘅狀態。而我個人認我自己會覺得係嘅，有時佢嘅水準係會高啲嘅，但係我又會覺得。都唔使咁樣去，因為我哋敬拜呢個嘢唔係我而家係咁諗，我當時已經咁諗，我哋敬拜唔係敬拜緊神咧，即係我哋唔係做緊，我哋唔係聽音樂啊嘛，所以我哋敬拜係應該當下就係會感受到係難聽啲，係冇聽，但係事實上就係我話係冇咁好嘅，冇咁好，其實你當。A 呢個人好勁，其實我好似而家講翻起，好多人都移撚晒民嘅，當時啲主席。係啊，冇一個喺香港，跟住之後佢好勁，後咁 B 冇咁勁，咁但係都係用心大敬拜嘅大家，咁唔使覺得，所以佢哋好有嗰個。價值嘅判斷就係覺得嗰個人就會好啲咯，佢哋會覺得 A 嗰個好啲，佢哋會同嗰人 friend 啲咯，佢哋會當嗰個人講啲嘢係金石良言咯。B 個人帶得冇咁好，佢哋會同嗰個人疏離啲咯，背後會講佢壞話咯。我覺得呢個嘢係好黐線，即係件事，但係唔係，其實唔係咁噶嘛，其實係。公平係一個平等嘅對待噶嘛，喺敬拜上邊，咁所以我喺嗰個狀態上邊，我會見到有啲人會對呢啲嘢成癮嘅，會對於喺翻教會一個咁嘅圈子裏邊咧，佢哋會對於某啲人咧，覺得嗰個人先至係模範咯。我其實可能我哋無意中都成為嗰個人嘅，即係無意中都成為咗嗰個。都有嘅，係啊，無意中嗰個人嘅，但係我相信我冇啦，即係因為以前我嘅導師同我講話，你啲嘢咧會影響到人㗎，我覺得我啲嘢唔會影響到人，我成日覺得我啲嘢如果影響到人嘅話，神早影響咗啦，即係我覺得神早有改變啦，就係影響唔到人啊嘛，咁樣，跟住之後就，所以我覺得冇啦，即係但係我覺得譬如你嗰個家別咧，即係你嗰個小組咧，其實大家都用呢種模式去。我覺得佢嗰時成個團契，成個團契都係呢種風氣咯，好想做一啲偶像咯。係啊，好想去做一啲偶像。冇錯，但係所以我嗰陣
都幾冇癮嘅。好多光環啦。我嗰陣唔係，即係我嗰陣我啲組員係幾冇癮。如果我用佢哋嗰種方式咧，我諗而家啲組員咧都依然同我攬頭攬頸啊，好喜歡我。但我就係唔喜歡用嗰種方式咯。即係我覺得某程度團契係揀咗人嘅，唔應該揀我。如果你想用呢種方式，其實冇理由揀咗我咧，基本上我一定唔會跟你嗰種方法去做。咁樣，即係所以其實做咩？所以我嗰個所以我嗰個方式就係會所以我都唔受歡迎都係咁解咯。即係我都唔，我哋係唔係呢套即係點講咧？我哋舊人啊嘛，但我哋就仲留低啦當時。咁我哋唔係咁舊人同佢哋當時嗰種文化真係好唔夾咯，因為同我哋以前嗰套係唔同咯，真係。唔係我哋啱啱當道嘅時候，其實仲有啲舊人喺度噶嘛，比我哋更舊嘅人都仲喺度噶嘛。但係佢哋都係興玩呢種方式㗎。佢哋編得好好。你哋嘅組別係都會興玩呢個方式嘅，但係我哋嘅組別係神組都唔玩呢種方式㗎啦。因為所以我就覺得依幾好嘅，其實我覺得幾好嘅。當時我覺得佢哋就係訓練咯，一種慣性嘅訓練咯，真係有。其實你問我佢哋嘅屬靈訓練係幾好嘅，當時我小組做完，當然而家大家都覺得各散東西啦。即係某幾個可能會 friend 啲，某幾個就可能冇咁 friend。即係但係佢哋我諗都佢哋喺內裏咧，佢哋都建立一種喺當時一齊成長嘅經歷嘅一個關係。而我覺得大多數都唔關我事。即係大多數都係佢哋自己，因為一齊成長，至少一齊成長，由細識到大，係一齊成長，即係大部分都係教友子弟咁樣，令到佢哋好熟。而我自己本身我係空降㗎嘛，你空降，同埋我係完全同團契嗰套唔合理嘅，咁所以其實都搞到佢哋有啲 confused 嘅咁樣喺呢個狀態，其實最主要都係想講，其實以前團契係好多成癮狀態嘅。我對某啲嘢成癮啊，譬如我覺得對搞營會嘅成癮咧，我都覺得係搣唔甩㗎。我覺得你同佢講話唔好撇啊，唔好撇落去啊，其實佢哋唔得㗎，佢哋一定會撇落去嘅。整個疫情俾你哋戒毒啊，我覺得直頭係啊，我諗疫情啦，我覺得係晨早期疫情之前已經同佢講話，不如你要停一年，要休息一年㗎啦。但係佢哋都訂咗㗎啦，嗰時即係 book 咗期㗎，跟住係因為疫情，所以真係被逼停㗎咋。疫情被逼停啦，但係疫情嗰年被逼停，我哋都已經抽離狀態㗎啦嘛，即係唔關我哋事啦。我哋都唔會做籌委啦咁樣。雖然後期佢哋都有叫我做戲劇顧問嘅，但係我都參與度好低，因為你點講好咧？你都係帶住當時嗰個導演咯，即係同佢溝通得多啲咯。你問我，佢都唔係好想我帶住佢。係啊，你問我都覺得佢都覺得自己搞得掂，咁咪得咯。係啊，但係你問我就另一回事嚟嘅。其實佢做演員就好勁啊，我覺得。但係做演員同導演兩回事嚟噶嘛。係啊，始終如果就算你 APA 畢業都好，或者你讀過外國嘅都唔代表你係我做演員就中意做導演，或者我就好叻做導演。就去到好似我哋熟悉嘅泰成嗰個呢個年資啊。佢先會覺得，不如我都嚟讀下啦。但係佢嘅經驗令到佢可以有呢種狀態。不過我哋唔好講呢樣嘢。福音戲劇我哋應該開個題目再去講，因為我哋都識好多呢啲嘅人，好多經歷。跟住又講緊我哋成癮。咁如果咁講嘅話，我可能對戲劇對睇戲就好成癮。你我係啊。我好細個就已經上咗癮，都係你唔睇唔得嘅。我唔睇唔得，一日我可能要係我有時呢套戲上你一定要第一日睇。有時我引起一隻可以睇幾套戲嘅，即係無論係睇入戲院睇完啦，屋企仲要煲多2套我先至瞓得着咁樣。我係成癮嘅，我係成癮嘅呢樣嘢我就冇得講。即係睇戲會成我嘅狀態係非常之。即係有時我會以前啊睇得勁嗰排啦，咩戲都睇嗰排啦，我會望住我會計翻條數啦。哇！我今個月睇好撚多錢戲咁樣，即係你冇計過？冇。即係你唔會計過，都係我俾錢啊嘛，得啦。跟住我望住條數，
哇！屌老母睇咗，即係嗰個可能嗰個月睇幾千蚊戲，咁多係啊，睇幾千真係蚊戲，好多。係啊，唔使睇㗎，你睇個 Apps 佢幫你計咗嗰個分真係好多數㗎嘛。分嘅，不係啊過你全部戲院嘅都有 join 會員㗎。係啊，跟住之後咁各位聽眾你仲要都知道好離全部譜啦。都有好多分㗎。係啊，好離譜啊！即係其實即係我成日反而我覺得睇戲都仲好似某程度上好嘅，還好咯。我都覺得係好嘅嘢嚟還好嘅，你帶到啲嘢嘅。係啊，還好咯，即係我覺得睇因為戲還好。你會攞走啲嘢㗎嘛，即係好定唔好你都。同我做節目俾大家聽啊嘛，而家係咯即係我令到我成癮嘅其中一個冇咁成癮嘅方法就係我而家好似睇戲咧都要諗下點樣同聽眾去交代或者講咁咧，咁我都會覺得尤其生咗女啦，我就會揀啲戲嚟睇啦，揀啲戲嚟睇啦，分配時間啊，分配時間啦，咁樣亦都令到如果各位聽眾想聽我講呢套戲，我先睇啦，咁樣即係我會咁樣去理解件事啊，咁樣去到成癮嘅最終嗰步咧，就係覺得我覺得咧，其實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雖然咧我哋有福音戒毒啊。即係我哋福音戒毒咧，某程度上係戒癮噶嘛。佢俾個新嘅癮嚟就係信仰啊。其實福音戒毒咧，其實喺福音上面咧係冇樣嘢俾你叫你斷癮噶，就冇呢個系統，亦都冇呢個，我唔知道係啦，係令到你冇咗個嗱喺嗰個神學上面簡單解釋嘅話咧，就係咧人咧要脫離罪惡啊嘛。人要脫離罪惡，如果人覺得一定要犯罪，如果係咁嘅話咧，罪惡嘅枷鎖係啦。如果你不斷犯罪係一種就係一種癮嚟嘅，枷鎖咯。係啦，一種枷鎖嚟嘅。如果你去福音或者上帝或者耶穌，佢就係想你喺嗰個癮上邊去，或者喺個罪上邊甩走佢，係啦，甩走咗佢。其實你有得選嚇，咁我冇嚇，我唔可以犯罪啊。咁跟住喺信仰嘅立場嚟講，你有得選擇唔去犯罪，你先有真正嘅自由。即係你甩咗嗰個癮，你就自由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嗰個目的、嗰個方向、福音戒毒嘅方向，某程度上都係咁。我相信啦，我未入過去啦嚇，我都聽，好似合理。我聽啲人去講嘅，即係因為我以前識一啲，我以前讀書嘅時候識一啲戒毒人士啊嘛。我一班話，雖然之後我哋有個好好嘅牧者，都係戒毒人士啦、更生人士啦。但係我哋之前係我已經識咗一班識更生人士啦，咁係熟咗一排嘅，一齊去捉呢個咩嘅，捉呢個海膽啊，去好似而家會俾大陸人去捉海膽，會俾人捉噶嘛？而家嗰陣唔食得嘅，同埋香港啲海膽。我食咗啦。OK 咯，咁你冇水咪得咯。變種人變咗做，跟住之後，即係我哋會偷偷地嗰啲海岸捉海膽嘅，好仆街。跟住之後，但係其實冇人嘅，佢嗰度得個5-6條友我哋咁樣去做呢件事。跟住我喺度釣魚，好好食㗎啲海膽，好好食喎。真咩？係我哋加辣椒嚟拍落去，咁正，一定消毒啦。我哋又諗緊，同我呢個我哋捉，跟住我釣魚咯，我釣個雞泡魚上岸，我抌翻落去嘅，因為佢拮咗個手麻痹咗，我都哇抌翻去，係啊，OK，係啊，咁好彩你冇死到啫，因為佢哋係捉佢哋識游水啊嘛，佢哋有啲識浮潛啊嘛，我係唔識游水噶嘛，我亦都唔識浮潛啊嘛，跟住我釣魚啊，好好笑。不過佢哋就係一班更生人士啦，有大部分都係啦，跟住佢哋就咁同我講話，其實福音戒毒係咁嘅一回事咯，咁樣。跟住所以我自己差唔多呢個時候，我都想講就係，我諗信仰喺我諗其實咧，每個人咧對某啲樣嘢成癮咧，都係一種喜好嚟嘅。我諗第一樣嘢、兩樣嘢啦。第一樣嘢頭先所講嘅就係你嘅心裏邊有啲空洞，或者有啲過失，想填滿一啲窿。第二樣嘢就係你嘅喜好咯，即係你啲喜好一啲。其實你成癮，當然你可以繼續成癮，或者你可以戒呢個癮，但係戒咗呢條癮，但係你可以諗下，其實咧
你係有啲喜好嘅蘊藏喺入邊，你可以去發掘下，健康化佢，試下健康化佢。又例如譬如，所以呢樣嘢你話係咪下下都需要用信仰啊，用嘢去戒啊？毒品當然我覺得係要，但係你問我，即係譬如你問我啲人咧食大麻食到好上癮啦，雖然我自己係支持別人去政府去修訂呢個條例嘅，但係大麻嘅條例嘅，但係你問我佢係咁食都奇怪咯，即係好似食煙咁樣，我自己都食，但係你話我一日食三包我都覺得過分咗。食一包太過分啦。係啊，咁樣即係因為嗰個親戚我哋見到佢係如果能夠食煙嘅地方就已經係有支煙喺手㗎啦。係啊。佢所有要食可以食煙嘅空隙都會去食煙，都會食煙，同埋如果喺室外就一定係攞住啲煙行咁樣。咁所以我個狀態都會覺得其實係每樣嘢太沉迷，太過甩唔到，佢都唔知點解。即係佢哋呢啲親戚更加食咗成世人啦，都60幾歲、50幾歲人啦。你叫我而家戒，你不如對冧我啦咁樣。但係去到我哋呢個狀態，我哋就咁講咧，我就會覺得其實係可以用一種方法去探討下自己內心。第一樣嘢都係重複翻，你究竟冇咗啲乜？第二樣嘢，原來你有啲喜好，你有啲有啲特性，你可以喺個人嗰度有啲熱情，你可以見到咯。咁就差唔多啦。係啦，借住呢個政府部門或者呢度，你最中意邊個啊？草咯，我都講到我都支持政府。如果政府修訂條例啦，當某可能我有生之年令到香港大麻合法啦，或者某段時間某啲區域合法啦嘅時候咧，草呢個角色咧，很肯定會成為推廣嘅一個人。唔撚會啦，會單飛啊！即係呢個女團嘅。草會單飛，暫時好似真係草最多 fans，一定係啦，因為本身嗰啲嘢都真係會食死你噶嘛。但係草係真係衰啲講句 superfood 越食健康噶嘛。如果你有啲食得啱係應該可以 OK 嘅。咁唔係點會大陸嗰啲 CBD 唔禁啫？你估佢哋習近平傻咩？我相信習近平嘅一直都要去日本食一食啦，真係。係啊，咁樣喺日本都唔禁啊，係啊，唔禁㗎嗰啲 CBD。有啲地方合法化添啦，直頭合法添啦。係咯，唔通我覺得政府傻咩？係咪？淨係咪？咁啊，點解唔合法可卡因啊？咁樣係咪？可卡因就揾錢咯，可卡因就揾錢咯，因為啲人話揾錢啫嘛，咁可卡因就揾錢咯，冰毒嘅揾錢咯，咁唔合法化佢，咁唔係啊嘛，咁樣罌粟嘅揾錢啦，唔合法化佢咁樣傻嘅都咁樣，咁咯，咁啊，記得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啦，最緊要你留言同交流啦。同我哋分享你嘅睇法啦。你嘅成人咁樣，對啲咩成人啦？係啊，我知道何金銀係打飛機成人。真係咩？好耐冇見啦，如果唔係成日打飛機，點會唔見唔到佢啫？我哋唔想知。跟住之後就記得係 comment 啦，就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最緊要下邊有個 QR code 啦，QR code 都係交流其中一個重要嘅位置啦。希望我哋會得閒睇啦，跟住同埋就 PayMe 係啦。如果你哋有嘢想分享去投稿我哋講你嘅故事咧，都可以 comment 啦，或者係 IGDM 我哋嘅。好啦，就咁啦，拜拜。拜拜。